各位同學，大家好！測驗就嚟啦，大家會唔會有少少緊張，有少少壓力？又遇到呢啲情況，你可以點處理呢？唔知道呢？不如我哋問下咩都知嘅校長。各位同學大家好，咁我諗咧，我平時嘅減壓嘅方法咧，主要都係幾樣嘢啦。咁第一咧就係包括咗咧係做運動。咁我自己咧即係一個禮拜咧，其實都最少咧有3日嘅時間咧就做一啲健身啦。咁另外咧都會間唔中咧都會去做下跑步啦。咁其實喺個過程裏邊咧都可以讓到自己咧清空一下咧個腦嘅思想啦。咁亦都咧可以喺個時間裏邊咧有少少 mindfulness。咁而第二咧就係多啲同你嘅朋友啦或者屋企人咧去相處。咁我覺得呢個咧都係一個咧即係可以傾下偈，咁啊吹下水啦，咁啊都係一個咧可以係減壓嘅一個方法嚟嘅。咁第三當然我覺得即係做一啲即係恆常嘅一啲嘅正念啊呼吸嘅練習咧，亦都幫到我咧可以做到一啲減壓。我諗即係睇翻我哋學校啦嘅同學仔咧，我覺得佢哋嘅壓力咧主要係嚟自3方面啦。一就係咧即係嚟自學業嘅壓力啦，第二咧就係朋輩之間嗰個關係，咁第三咧就係相信係嚟自家庭嘅一啲嘅壓力。咁呢3方面咧，我覺得咧其實都唔係淨係即係我哋製記仔咧係獨有嘅。咁亦都即係好多嘅研究裏邊咧都講咧，其實呢3樣嘢咧都係青少年咧喺發展嘅過程裏邊咧必經嘅一啲嘅壓力嘅來源嚟嘅。咁而大家都好明白，即係喺而家嗰個嘅整體嗰個嘅升學嘅競爭嘅壓力底下咧，我相信咧即係現在學生面對嗰個學業嘅壓力嘅比以前咧係會大咗好多。咁第二咧就當然即係喺家庭嗰個整體結構嘅唔同咗啦，個複雜性又多咗啦。咁呢個咧都可能咧係一個嘅壓力嘅來源。咁再加上咧即係而家嘅資訊科技咧都係好發達。咁以至到咧同學仔咧，當去面對一啲資訊往來嘅時候咧，好多時都唔識得點樣嚟到去應對。咁呢個咧間接咧令到佢哋咧都成為咧即係一啲壓力嘅來源。咁而最後咧，我相信咧朋輩嘅關係咧都係其中一個影響。咁我哋都好明白，即係過去幾年我哋好多時咧都係靠一啲電子嘅科技咧幫我哋做一啲溝通，咁令到我哋咧人與人之間咧嗰個溝通咧其實係少咗，以至咧都幾影響咗我哋咧即係同人之間嗰個溝通嘅技巧。咁呢個咧亦都我相信作為即係男生啦，特別即係喺溝通能力上咧都係咧可能成為我哋同人相處之間嘅一個嘅壓力嘅來源。其實學校咧都係一個即係同學仔好多嘅時候咧，都會喺我哋個環境裏邊啦。咁所以學校咧係會提供一個咧好支持性有關愛嘅一個嘅環境。呢個咧正正亦都係符合我哋學校咧嘅辦學嘅宗旨，亦都咧係有我哋成日都講啦，一家精神同在嘅精神。咁我相信咧呢個咁具支持嘅環境咧，對於我哋學生整體嘅成長咧，亦都係非常之有幫助。咁除此之外咧，其實我哋都做好多即係一啲預防性嘅一啲嘅措施。咁包括咗咧，即係喺我哋今年啦，特別我哋有雙班主任制嚇。咁所以咧，我哋好多同學仔咧，即係喺班主任嘅悉心嘅照顧底下咧，其實佢哋嘅壓力咧，我相信咧，亦都有多啲嘅機會咧，可以同班主任咧嚟到去分享。咁第三當然喺學校裏邊，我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專業嘅即係輔導或者社工或者教育心理學家咧，係幫助同學咧去解決或者面對佢哋壓力嘅一啲嘅問題嘅。咁所以我相信咧，即係喺頭先所講我哋種種嘅即係一啲嘅幫助底下咧，我相信我哋同學咧精神健康方面咧，亦都係得到一啲嘅支援。咁當然最後咧，我相信咧家校合作咧，亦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咁因此咧，其實我相信呢一個支持學生嘅精神健康，唔單止咧係即係學校嘅一個好重要嘅責任。我相信咧喺家長裏邊咧，亦都係對於所有嘅製記仔嚟講咧，係一個好大嘅支持，亦都係支援嚟嘅。
我相信咧，其實我哋都明白咧，我哋即係喺學習嘅過程裏邊咧，我哋非常之重視個結果。但係咧，我希望咧喺度鼓勵同學咧，其實我哋喺學習更重要咧，就係喺個過程裏邊。咁所以咧，我哋成日都講話，即係有一個嘅成長嘅思維嚇，成長嘅思維咧就係我哋英文叫 growth mindset。我哋希望咧，我哋同學仔能夠咧係付出努力嚇，我哋重視個努力。重要過咧，我哋相信咧，我哋天生嘅才能。咁因此咧，其實喺同學仔裏邊咧，我哋都經常強調就係你付出咗努力就夠㗎啦。咁而喺個過程裏邊，我哋都希望咧，透過即係一啲唔同嘅一啲嘅形式嘅一啲嘅評核，去減少同學咧即係淨係着重嗰個嘅結果。例如啦，我哋喺一啲嘅課程裏邊，我哋都希望咧可以做到一啲持續嘅評估啦、測驗啦。咁而第二方面嘅支援咧，就係課後咧，其實我哋嘅老師都對同學咧好多嘅關顧。咁特別咧，我哋課後咧對於一啲能力弱啊或者強嘅學生咧，我哋都有不同嘅一啲嘅唔同嘅課後嘅輔導嘅課程，咁令到同學仔咧可以咧身心方面咧都會得到平衡。咁當然第三咧，即係我哋學校亦都有好多唔同嘅聯課活動嚇，即係讓到同學可以去參與，適當嘅可以咧去舒緩咧身心嘅壓力。咁所以咧，我相信喺學校裏邊咧，即係無論學業或者咧佢哋嘅非學業方面咧，我哋都會取得一個嘅平衡，令到同學仔咧可以咧雙方面咧都有一個好嘅發展。剛才咧都提及過咧，即係我自己喺空餘嘅時間咧，我用啲咩方法嚟到去減壓。咁我相信咧，即係呢啲方法咧，對同學仔咧可能都有一啲嘅幫助。咁第一咧，我建議同學咧可以咧考慮做一啲運動啦。咁咧做運動咧，即係亦都能夠咧特別帶氧運動啊嚇，即係幫助我哋釋放我哋嘅多巴胺，令到我哋呢個人咧都會開心啲啦。咁第二咧就係透過一啲嘅靜觀嚇，或者我哋叫正念嚇，或者英文我哋叫 mindfulness 嘅一啲嘅練習，咁啊幫助我哋咧穩定我哋嘅情緒。咁簡單講咧，其實一啲 mindfulness 嘅方法最簡單，我哋點樣去做咧？例如我哋可以做一啲嘅呼吸啦，3步嘅呼吸嘅空間亦都係一個方法。咁我哋可以咧先去靜落嚟嚇，然之後專注喺我哋自己嘅一呼一吸裏邊。咁喺個過程裏邊咧，可能你個腦裏邊有好多唔同嘅思緒啊，各樣嘢。咁但係唔緊要嘅嚇，即係當去嚟到嘅時候咧，我哋點樣慢慢咧用我哋嘅唔帶批判嘅一個咧好 compassionate， 即係好有慈悲嘅心咧去睇看待我哋呢啲嘅諗法。咁然後咧，我哋慢慢繼續咧帶翻落去我哋嘅呼吸裏邊。咁呢一個咧過程其實係聽落去咧都係好簡單嚇。咁咧我哋咧每日咧當去練習嘅時候咧，慢慢咧相信你應該會揾到咧亦都會覺得咧呢個方法咧係原來係可以幫我哋咧舒緩到一定嘅壓力嘅。咁第三咧就係頭先都提及過啦，希望同學仔咧能夠喺你嘅中學生涯裏邊揾到一啲即係你覺得可以值得信任嘅一啲嘅朋友，甚至乎咧一啲嘅你嘅師長啦，可以同佢哋咧去傾下心事、傾下偈。咁呢個咧亦都係咧可以幫助大家咧可以舒緩一下你哋嘅壓力嘅。好，咁咧就測驗都嚟啦。咁我咧喺度咧就首先即係對所有制記仔咧，我都希望你哋能夠咧可以第一俾心機，全力以赴，亦都好似頭先咁講咧，盡咗力就已經係非常之足夠。當然喺個過程裏邊咧，我都鼓勵大家咧係要有好嘅作息，咁令到咧第二日咧去翻嚟做測驗考試嘅時候咧，都能夠咧精神奕奕嘅去到面對。